Hello， 大家好又歡迎大家收睇呢個頻道。咁啊，今日諗住同大家整咩咧？今日咧就諗住同大家整個東坡肉。咁喺度講下啲歷史先啦。首先咧就東坡肉咧就同蘇東坡有冇關係嘅咧？咁其實係真係有啲關係嘅，因為其實應該咁講係應該係有呢嚿肉先。因為蘇東坡好中意佢食，所以即係好中意食佢，咁之後先至啲人叫佢東坡肉。咁但係其實你諗下，中國咧，大江南北咧都有類似嘅菜式嘅，即係有啲叫紅燒肉，有啲叫燜肉，有啲叫燉肉咁樣。其實最尾就好多其實嗰啲做法就大同小異咁都係，反正蘇東坡喺邊度做官做到邊咧，嗰個地方咧都有東坡肉嘅。例如咩？去到四川都有東坡肉嘅，因為蘇東坡喺四川做過官咁樣。東坡肉嘅做法有好多種啦。咁我哋今日做嘅咧，就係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做法，同出邊少少唔同嘅。以顏色嚟計啦嚇，其實應該理論上咧，東坡肉個味道咧就係有啲荔枝味，同埋個顏色係應該係呈現橙紅色嘅。咁嗱，如果你香港食兩餸飯啊，你都會食到呢味菜東坡肉，但係你見到佢特別紅嘅，紅到好誇張嘅。咁嗰啲你叫咩肉咧？嗱，嗰啲佢就話自己東坡肉，實際上佢點樣整咧？就係用一滴鮮啊，一滴香，同埋再加呢個蘇丹紅。咁你點樣分就係當你將個東坡肉切開嘅時候，你發現啲紅色入到肉入邊嘅，入到好深嘅。咁點解會可以有色素入去入邊咁深咧？咁紅當當咧，紅得咁唔自然咧？咁一定係化學物品。咁係咪食死你咧？咁又唔會食死你嘅，嗰一刻唔會食死你啦。咁但係即係可能到後你去照腸胃鏡嘅時候，個醫生話點解你個胃變紅色嘅？點解？咁可能係因為你東坡肉搞成咁。咁我今日做嘅法啦。咁另外一種做法咧就係1949年嘅國宴東坡肉做法。咁 which 其實就係最 popular 嘅，因為最簡單。咁嗰陣時候咧1949年咧呢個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嘅時候咧，佢要國宴啊嘛，即係11號國宴。咁要請啲人嚟食，但係嗰陣時咧，大多數嘅共產黨啊、共軍入邊嘅廚師咧，都係第一佢唔係咩坊間嘅名廚，好多名廚就走晒去台灣嗰陣時已經。咁大多數係東北廚，即係東北野戰軍嘅抽調過嚟幫手煮嘢食嘅人，東北廚。有啲係喺中原野戰軍調過去嘅，咁佢哋煮啲嘢都係啲上唔到大台嘢嚟嘅。最上咗大台咧就係個東坡肉，但係佢用個煮法嘅方法咧就係最民間嘅方法。咁佢基本上咧就落老抽、生抽、糖、蔥、酒5個嘢，再加個豬肉搞掂。咁我哋今日嘅煮法咧就少少唔同，我哋咧就係用一個比較第一我唔會落我落啲咁多嘅老抽嘅啫，調味啊，整等佢上少少色嘅啫。咁同埋我係用多啲唔同嘅天然嘅嘢去整個顏色上去，令到佢可以呈現出一個好自然嘅橙紅色。咁係啦，咁就會比較好啲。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啦。咁我哋咧買豬肉翻嚟嘅時候咧，大家記住一樣嘢就係咧，豬咧就係咁嘅，呢個係豬腩肉。俾大家睇下豬腩肉咁嘅款。第一啦，豬係好臭嘅嗱，豬腩肉係好臭嘅，你食落去臭嘅，你出邊食嗰啲好乸臭嘅。好重豬味嘅，呢個最重豬味係流汗流得多啊嘛，豬腩皮個肚皮流汗流得特別多，所以佢特別臭。咁所以你要整走佢臭味咧，就係得一個方法啫，就係燒佢。燒佢咧唔係令到佢香啲，係要破壞佢嗰個皮下嗰個汗腺啊，將個汗腺全部徹底破壞。咁佢就唔會臭噶啦。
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馬上將佢燒。咁啊，刮晒出嚟，將所有黑色嘅刮晒出嚟。嗱，呢一刮咁嘅樣就 OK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喺做下一個步驟之前咧，我哋同大家講啲材料先嗱。咁首先咧，呢個係嗱，我首先就有豬肉啦。咁啱啱直處有豬肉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將咧就會抌啲葱啊、薑啊同埋葱呢啲咧就抌落去呢一度。同嗰啲肉一齊先，跟住咧我哋就加凍水嗱，記住凍水落啊嚇，凍水落，然之後再加酒。嗱，呢個咧係我哋出水啊，咁因為我哋要將嚿肉咧煮熟佢。煮到有咁熟得咁熟，煮熟佢啊，咁我哋先可以改到刀啊，因為話咧就唔靚仔噶啦。而家咧係改唔到刀啊，因為嚿肉咧好軟腍腍啊，一定要煮到硬晒、熟晒、熟透咗，我先可以有辦法改刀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而家咧已經煮一段時間啦，咁啊差唔多半個鐘啦，咁啊嗱，佢入邊未熟晒㗎，咁但係咧佢夠硬淨，咁我哋而家可以改到刀啊。咁我哋就拎佢上嚟先，跟住洗乾淨佢，嗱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去將佢改刀啊，然之後排好，跟住就做下一個步驟。好啦，嗱，咁而家咧就切咗啦，咁嗱最重要係咩咧？就係咧呢幾嚿肉啊，改完刀之後你擺埋一齊咧，你可以平排咁，即係企起身就可以咁樣，一定可以咁樣即係排到位嘅，咁就合格啦。嗱，好似咁樣，咁就合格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用啲繩咧，將啲肉咧就綁每嚿肉咧綁佢咯，等佢咧唔好走位，唔好走樣，因為咧我哋煮嘅過程去喐嘅，咁可能會搞到佢咧變咗形啊，咁我哋就想 keep 住佢形啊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而家我哋就準備爆香啲蒜同薑啦。你會一拍。嗱，炒完之後咧，我就可以落呢個頭先咧，我糖色記住係油同冰糖炒完之後加熱水煮滾佢，咁啊糖色啦嚇。因為我今次唔落老抽啊，唔落啲我用天然色素，所以一定要整糖色。咁啊有一煮，然之後咧我加少少生抽落去。生抽唔使咁多啊！我真係純粹即係落少少落去嘅咋，吊下味嘅咋。咁啊，跟住咧，係咪？再咁多老抽唔好咁多，嗱啲就太多啦。我拎走佢先，太多啦。啲咁多落去，即係想吊下吊下味嘅啫。嗱，因為呢味菜咧。主要主角咧就係酒啊，咁所以咧你千祈唔好慳啊，酒要落好多㗎呢啲味菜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倒酒落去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又將啲桂圓啊，等啲酒揮發咗先，然之後再擺啲桂圓，即係龍眼肉嘅乾嘅龍眼肉落去。咁我等啲酒揮發咁啲先嚇，唔好而家抌落去住。嗱，咁我咧就將頭先咧我哋整嗰啲大料啊、紅米啊、即係肉桂同埋呢個八角咧，就抌埋落去一齊煮。將肉擺落去啦，記住皮擺底先。皮向底下。
我哋盡量就維持翻個形狀啦。使唔使？嗱，加少水落去。咁啊個味會淡啊，但唔緊要，因為嗰陣咧我再出鍋之前咧，我再收汁嘅。好，我哋搞掂，咁我哋就擺落去嗰個壓力煲嗰度啦。呢個東坡肉最尾就係埋尾啊，咁埋尾方法都係咁啊。首先將啲菜擺落去，最尾先擺肉落去嘅，因為肉已經煮好啦嘛。嗱 OK 啦，菜都縮晒水啦，好嘅，咁我哋擺肉落去啦。咁我哋就要擺靚仔去。嗱好啦，大家睇下嗱，呢個東坡肉已經完成咗啦。咁啊，咁大家睇下嗱，啊，好靚啊！呢東坡肉，哇，靚到嘔啊！好啦，嗱，我哋而家試食啦嚇，嗱，咁我哋攞一嚿出嚟先。嗱，見到哇，好靚，哇，睇下幾靚，晶瑩通透。Too much fat 就 OK。嗱，呢個晶瑩通透嘅，咁我哋再切一切落去。嗱，咁我一陣咧連埋個用台式食法嚟食嚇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切，我哋用台式食法食啊，就要放呢個刮包啊，即係咁啊好靚啊！咁啊蘇東坡當年咧都係咧擺饅頭食嘅啫，咁我哋又 fancy 少少，擺個刮包落去。咁啊，跟住咧就係要加少少嘅鹹酸菜落去啦。Sauerkraut. Yeah, Taiwanese sauerkraut. 咁啊，台式食法咧就擺少鹹酸菜落去啊。咁鹹酸菜嘅 recipe 啊，上次牛肉麵都有啊，大家可以去睇翻。咁啊，大致上咧東坡肉咧就完成㗎啦。咁啊，我再俾個 close up 大家睇下先。東坡肉，仲有呢個台式刮包。嗱，呢個可以送飯，可以送饅頭、送刮包都好食嘅。咁啊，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咧嘅示範完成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想食咩嘅，即管同我講，我煮俾大家食。大家就咁啦，大家下次見，拜拜。